開始錄影啦！喂，唔好抌波咗，計時啊！係咪計時㗎？唔係唔記得除手錶啊！好想啊！唉，踢少個後生唔記得除手錶啊！哎呀！第一身啊！係啊！話你咩啊？如果仲即係睇佢嗰一拍。佢想好似電咁咯，英超球證啊！係啊 A.V. 片咯，A.V. 片成都咁咯，A.V. 成咁啦。哇！你話點解佢想睇後場死啦呢條！射啦射啦，唉射啦！係啊射啦，唉忍唔住射啦！吊堆高波啦，見到佢就叮落去嗰度啦，冇地㗎嘛。日本係有細啲嘛？咁喺日本買㗎？冇咗啊！小威單好遠啦，中間。如果真係諗住係小威都等於兩個，所以就做好安過嚟。喺度。死！哇！哇！咁懵喎，大佬，佢以為我係卡中。喂！身體你有踢咯？喂，跟住係高喎，遠啊！
好波。哇靚靚啊！哇！哎入咗啊！中咗唔錯。我又好似慢流咁樣。係咯。天然就太牌喎，佢係俾我哋係望多啲嘅。係啦，有手有中跟有快，幾貼到啊！有可能都見佢贏係啦，有後手贏。係啦，跟住仲有水爺啦，門前。啊係啊，執雞贏，跟住有頭叔有快馬兩隻快馬，係有啲。跟住個個都食得喎。下咗啊！係啊，後邊一隻嚟緊。支持。我哋可能做得好好，揸得好靚。反正知有嚿踢嘅，嗰個嘢。喂，仲贏啲啊大佬！唔好，總之唔好單推我哋。喂，下一度去邊度？要打翻佢，個腦又唔同咗咯。靚嘢喎！咁嚟講真係啊！咁咪睇下一度去邊度？下一度去邊度咧？要打翻佢。係咯。啱果嚟㗎嘛？散水啦！散咗啦，8點啦。過緊嚟咩？應該過嚟係嘛？包佢！哇！爭啲2-2㗎啦，你唔好話加地嗰球黐線。都唔知有時咧又好似冇腦筋嘅賽咯，又係咁。我拍招係一人揩住人哋點解放？佢成日都係咁樣喎。話呢排咧，同埋佢同阿張俊啊，張貴佢對兩間合作下嗰場係啊，俾人壓住咗。哇！但係好彩嗰日真係個個都有，係先上翻。真係好在頭先冇推推得㗎嘛，即轉入咗嚟，有機會輸咗球，真係屌佢！第4球定第2球？佢用曬，真係用啱曬自己嘅身嘅，爆佢！哇！俾中間！哇！真係我屌你！腳軟啊！喂死啊！我哋個隊員喎，咁快啲腳軟啦！哇！點死啊！搞到腳軟啦！點算我哋？咩跑嚟？係喎，一落場佢哋踢爆。又5分鐘。可以剪片啦！係啊，合嚟緊啦！3打2啊！哇！喂，一個飯機入波係咁簡單，就係咁簡單，就係咁簡單，一下就球王面啊！呢啲又唔係仲5分鐘，好想出嚟咩你？仲5分鐘。好翻係嘛？你未啊？未啊！哎呀！我腳趾喂，大佬，又整到咩？佢上場啊！俾人撞你鬼佬，外國勢力，邊啊？有邊線頭啊？嚇！俾鬼佬隊啊？點解啊？外國勢力咯。咁啊，鬼佬隻腳應該斷撚咗咯喎，係嘛？係啊！你有冇去慰問佢啊？佢可能骨裂㗎啦，鬼佬其實手術出咗嚟啦，應該。之後都冇踢喊佢出啦。嚟。重佢之後都冇踢啦，俾阿 Marco 一嘢絕輸。重組半月板，變咗整塊滿月板喺度啦。打一集穩陣啲。
，nice，又見你喎，啱嘅，你踢波啊？睇爹哋踢波啊？哇！你啊，鏡頭嚟啦，鏡頭嚟啦！你一齊跟隊啦。我而家係食嘢先啊！我都係啱啱過嚟，我就係話咯，早啲啊，放人哋放飯啊！好上啊，大佬！好上啊！射佢，射佢！聽我講啊，Michael，啱啦。係啊，我要阿 Wolf 得啦，阿威係喎。係啊，喂，仲有一個咩？Elson 啊嘛，但係佢哋唔夠啫。佢哋唔夠啊，俾借咗俾佢啊嘛。街鋪啊！哇，係喎，阿 Wolf 都未必集翻，都未必嚟到啊！真係睇個樣。哇！哇，咁都唔入喎，哎呀！你好似沙山度喎，中間好似左地㗎，點多靚嘅？哇你！哎呀！哇射！哇入啊！哇你！哇！大射！哇！個飛少！哇！接射球！啊！飛少特登拍 Q 喎！係以和為貴啊！1-1最好啊！係咯，以和為貴。交波嚟㗎呢係咯，睇得出啦，睇得出啦。第一時間又唔射，係咪先？特登嘅。係咯，咁啱個波又夠力喎，真係。仲有2分鐘。係啊，2分鐘啊！你可以早啲出嚟㗎，冇所謂。我哋做咩先啊，表弟？孫仔。我哋做白色先啊！我哋阿文係我哋喎。即係阿神可以翻嚟咯。係啊，好似翻返嚟咯，可以。講得練波喎。唔使換衫都得啦，阿神。轉收咗啫嘛。啊咩？入邊嗰件藍色嚟㗎？係喎，咁好硬喎。哎呀！禮拜練禮拜2多。哦，有機拉錯實。哇！你啊，快攻！起埋！哎呀！哇！入得！藍天射球，嗱，執埋差唔多，陰天添啊，射埋。喂，執埋波又夠鐘啦，出嚟啦！對紅啊！哦，對紅啊，而家又變咗。啊，唔使執埋出嚟啦，夠鐘啦。4啊，仲1分鐘，仲1分鐘。佢唔記得咗帶利是。你特登係你真係出嚟喎！今年有啊，仲有1分鐘。1分鐘。做埋，你應該自己最好啊！再講咁後生，我以為你U9㗎咋？好喎，真係我以為你U9。15啦，死球啦！哎呀，我唔死球喎，攻埋去，最後一次攻勢，贏啦！野槍，以和為貴啊！反翻見啦！喂，唔好走啊！白色翻去先。少少嘢講錯咪搞錯。係咯。點解嘅？表弟想對。着曬藍衫出嚟。好衫啊！唔跑打後衞，波睇住阿 Q。
哦，呢個，哎呀！啱晒。首先佢哋喺第咩位嘅先？中間開車喎。小威波嚟㗎。射啊表弟！控定個波先。快啲講咩先？佢望住呢邊。哇！嗰佢突然間一個窩里笠埋佢啊嘛。邊個龍門佬咧？真係得對住呢個波，佢係深嘅位啫嘛，係咪先？你睇以前啊，積揼喺度嗰幾成喺呢位㗎啦。哇！呢個防守應該要啊，頭先我真係試過下。係咪阿森咧？阿森熱線啊，冇嘢，翻繼續。頂到好型喎！喂，你我身影喺度擋咗，頂住你啦！我係諗住贏個波，點解飛過咗嘅？15倍又唔係要你賠，你要咩？我講準咗啊！準時喎！準咗！佢話我準時自己嘅時間啫嘛。新年快樂！準咗！我細波咩準時？我想問個盤去要同你對一對標啊！個盤最後再見咯。我不嬲都係睇自己。一個嗱，而家第二節。調咗我係咩盤咯？我想問下個。喂！快反翻現就，唔會又好撚遲嘅。咬咗啊！真係脆咯。膠布都咬到，如果唔知膠布爛。所以正常就冇乜嘢，咬啲彈翻嚟。喂，但係點解你哋冇咗個威都唔使俾人出嚟過啊？有邊個？阿明咯，唔係啊，阿明爺係頂啊。明啊，阿明啊。我阿明係咪？明啊。新年快樂，係咪嚇？我知你嚟啊！6號睇下我嚟唔嚟到先。嚟咯。跑埋你嚟，跑埋你。唔好話黃竹坑仲爛地嘅而家。係咩？爛曬咯，黃竹坑個土。門前咧又係一個長方形，倒落去。
但係佢一格格定係咩嚟？即係佢係成塊成塊啊！成塊甩咗，成塊冚落去啊！又係哇咁好傷喎！好傷啊！仲衰過中山。係啊，好硬啊！好。仲要大塊冚落去喎，幾突啊！不過我呢個係痛啊，最慘。啊有。喂，之前踢完咧個足弓好痛啊。而家呢？有乜睇到？佢有高中低。哇！可能嗰個又係衰。哇！表弟。哇！好活躍啊 ！Ready 就 ready 啊！我甩腳。今年用吹大。我福年。係福年嘅。咩啊？你哋初話單年咩？我 feel 到啲肌肉開始，我 feel 到啲肌肉開始有少少搞到我膝頭哥會啊！你一個人會痛。哇！單刀啊！屌啊！呢個邊個呢個？呢個做乜嘢呢個？冇理由唔試喎，唔似佢。四肢發達啊！而家。我覺得唔係佢嚟嘅。我唔係啊，佢應該係四錯位。可能係。好，有機會。阿女啊，有機會。都係阿女最錫老豆。真係。佢由一個咁有威脅嘅位置變咗一個冇乜威脅嘅位置。佢話住，唔係佢話住。喂，仲要，如果佢係另一邊咁佢哋講晒咧就 O K 嘅。只不過係我看夠咗佢，咁啱喺嗰度，大嘢話好邪嘅啫。嗰個係啲行咯。安慰兩人。好似頭先阿明講大位唔正，點解標質落去？入去啦，佢哋嚟啦，幾分鐘？仲有9分鐘啫喎，出翻嚟啦。30分啊嘛，你幫我哋啲白衫啊！30分你落去又可以阿明或者阿邊。紅色係，而家紅色休息噶咯喎又。紅色休息喎呢邊。係啊。哇你啊！而家又唔請。嗱，福爺呢球入咧，又唔請。就換佢。我哋，阿明。福爺好難過。福爺出翻嚟啊！冇人講，阿明咁勁嘅。福爺你出翻嚟。係嘛？搞陣。我唔識玩啊，侵撈。識聽呢個。啊，出嚟攞利是啊，福爺。我出嚟踎喎，係啱到嘅話，有翻你份先，仲有幾耐啊？仲有係咪啊？係咪3？我睇過㗎咋，而家30分啊，30分鐘。關屬於我嘅嘢。依家係咩年紀？入球西啊！你話啲嗰個唔好唔得，係靠突擊嘅喎。一下突擊就突咗我哋。咁你睇我哋突得滯嘅，好似巴塞咁啊！今年巴塞好似唔係曬啲，佢成日嗰個莊月慧嗰個打法咧。呢幾場可以合拍嘅，你知好緊要啊！佢中間輸波啊！但係講佢個防守咧，佢成日咁樣防守，好容易踢嘅其實，人哋好容易踢嘅。成日穿咯，係啊，一打穿就死咯。開頭咧啲朋友就話佢個中堅咧後生跑得好快，我自己睇睇唔到佢兩個同埋對住佢唔即係防反。
因為有就放塞落去，佢平排啊嘛，因為。佢話佢想俾佢喎。但係啱咪地下咁多。係啊，大條要買因為啊，Steven啊，遠啲，睇唔到佢喎。睇唔到啊！哎呀，睇唔到啊！我話睇唔到佢，個鏡頭睇佢唔到啊，幾鬼快啊！鏡頭都追佢唔切啊！其實佢嗌好啲，其實嗰個集衝咧都有一個位置目標位置，衝得咁快咧係比較點變快咧？去到嗰度佢做咩西分？咁啊達到啲。差啲上翻啦，表弟！上翻前啦，表弟！睇錯龍門啊！表弟好波！哦，原來佢同大球調咗位啊！大球上咗去。好就係球啊！你真係落翻，真係有。聽指令啊！很長。哎呀！哎呀！哇！神啊！喂，同我差唔多喎。收翻啦，神！淡定啫，佢有控一號，其實都 OK 嘅。不過阿神係咁控嘅真係。阿神係好嘢呢球，估唔到突然間殺咗佢。哎呀！邊個救到？阿丹元。歐遠翔，夠鐘。識追啊！識。啱啱影補電啦，啱啱好真係。我真係睇住你頭正一個角度咯。補電真係補嘢咯，睇嚟嘅咯。唔係佢本身有主要大型都咁快。成個冇人嘅，一嘢馬都唔夠一馬都前邊喺度網後邊喎。咁我背撚住咗，我冇撚得係啊，所以咪網頭槌嗰啲咯。我係預咗佢哋，就算未我都到啊嘛，過咗。零頭槌唔掂波。唉，搞掂。第一下冇。少少啊，係啊，少少啦。打咪應該贏。喂。
小心。重身位，完全係零啊！佢直咗好行，阿明重身位啊！挨埋去接觸接觸。頭先係阿神中間攝咗嚟，你諗下入緊㗎啦。阿漢一控落嚟，吉咗少少，阿東咧後邊爆。篤㗎啦！我已經拉篤埋佢。係咯。但係佢都衝落篤到佢老界嘅。係佢攝入嚟嘅，佢就衝入嚟嘅。但係最緊佢快得嚟，佢又冇踢自己度門啊嘛！最犀利。佢慢多半秒我都篤到。咁你控緊咗落嚟都未諗到就。都唔知冇啦，佢已經係啊！佢已經出咗喺你後邊㗎。但係佢原本喺你後邊，跟住佢一傳就知道喺佢度啦，係啦。超快！因為飆咗上嚟，跟住你甩少少，佢就啱啱飛埋嚟。快到咧，最緊要佢又自己都唔好勁啊！我冇，佢擺明向我傾佢。冇咬打一彈。仲諗遠嘅，近嘅翻晒嚟幫你咯，仲諗遠嘅。係咯，佢先整親個包板真係，即係我唔買把身就係咁解。但佢即係話點親喎？我話唔知尋日定前個鬼好似佢一定係整咗豬架啊！佢啲唔係我哋呢啲啊，我呢啲保養嚟嘅啫嘛，蝦子嚟。唔可以直接咁樣攞嚟。做衫唔得啊！對我，你整親你未？你唔係最近呢一幕，你之前都做得好穩定。哦，咁今年你哋邊個翻去拜山？會翻咩？好大機會係，因為上年我細佬包辦晒。你知唔知咧？我估係你老豆啊，因為呢排我老豆同你老豆好 friend 噶嘛，行得好埋啊嘛。跟住咧，估係。跟住我老豆無端端食飯，有好多年唔翻啦，係咯。咁我媽都係都話會專請我。屌你老味，我阿爸咪同你係啦。每年我呢度有個仔做代表嘅，係咯，會唔會係咁咧？係啦，跟住咧，我阿爸就話：你因為請唔到㗎，唔會專登請㗎。其實唔係請唔到嘅，唔專登請㗎。咁其實佢會借助下女。再嚟講，好搞，真係唔算咁咗。啲大聲咗啊！因為我打擊高波咧，我試過影咧，得粒豆啊，但係可能我打而家，可能大家我係呢個冇級嚟咧。I V 啲人，我都得個樣，都冇撚講話翻大快山而家仲。跟住咧就我爸冇講嘅，我爸就叫我爸幫我買車間。如果你一細咧，好遠，因為嗰個角度會大嘅。好似好真係好係啊，球證角度咁樣嘅。驚啊！好驚啊呢個！但係你冇咗個球場咯。喂，咁唔係冇㗎嗱，你球證佢而家 search 緊個大耳仔，其實應該大耳仔再靚啲，但係大耳仔就可能好墜。冇啦，大耳仔你都唔夠。更加冇啊，係啊，因為大耳仔仲薄弱過。嗰個係因為球證先得嘅啫。係啊，因為佢唔需要參與係啊。咁跟住咧，個人嘅關係。但係啱啱好30分鐘就自動熄機，真係30分鐘。要換電咯，差緊，我要差。我翻部機差。我冇見過4佬嘅，我話俾你聽。跟住但係有正好正喎，27號咧，大陸交流喎。9K，4K。4K。哦，冇呢個12啦。我都有諗，但係喂靚喎，啱好。7點放學，咁即夜晚翻去。跟住咁咪焗住星期六一早翻咯，可能買7點車啊8點車。跟住咧星期日個女比賽喎，咁你早啲翻嚟。咁我即日來回咯。我
我星期六即日來㗎，而家搭朝頭早7、8點鐘車，睇下幾點快咯，7、8點鐘車。但係而家快好快啫，而家快到4、5點㗎咋。唔使但係壓縮，你淨係快用張卡直上就唔使壓縮，不過我唔知，因為我哋通常翻嚟快2邊啊。但係就搞好耐，起碼2個鐘。我唔知喎。佢上啊上差唔多1個鐘，跟住佢臨尾仲要再 check 片㗎嘛 YouTube，佢 YouTube 再 check 片要 check 3個鐘，但係你而家唔係 live，唔係 live 就得1080啫，拉最盡都係1080。哦，係啊，去前台嘅，通常早唔知凌晨咯，唔知10過咗12點先去嘅，12點係1點過㗎。但係啲朋友好似冇乜點快。哦，咁可能你哋淨係快，好似朋友冇乜點快過，因為我哋拜嗰邊啊嘛。係啊，你拜咗嗰邊啊嘛。阿嫲，唔係喎，你反而唔會拜阿嫲，定係派嗰邊咧？但係好似真係估兩邊都冇。出咗場啦，我哋。派廚房嘅就好似，即係零。因為我阿嫲又如果拜阿嫲都唔係拜呢邊阿嫲，好似阿嫲，因為嫲可能啲派嗰啲都冇拜嘅，好似冇拜過㗎。前港今日即係27號晚咯。我哋記得有一晚係凌晨行過去咯。27號晚我哋就應該係啊，我老爸費事翻去過夜。因為如果阿女7點放學，咁咪翻到去都好夜啦。見咗我，但係佢好似3個鐘。佢攞咗。而家做緊咩3個鐘啊？個幾鐘啊？而家佢2個鐘深圳睇下以前。我大巴大福嘅要2個鐘。成個機高大啫，你實睇到㗎？我買新車啊！佢哋未開。3月先。我而家買新車咧，正常啲唔係大時大節。我知唔係高鐵深圳嗰個去到3、2站嗰個。其實咁係咪高鐵嚟㗎？哦，都係高鐵，不過喺深圳上機嗰個真係。係啊。我嗰個就快，嗰個就個人鐘。1個鐘頭多啲。但係去到深圳汕尾站要白牌啊！因為太貴，個鐘得唔得？唔得。汕尾站會大啲翻入去。好似你嗰度先到我嗰度啊嘛，你先到公園嗰度。好。係咪因為你隔離已經係汕尾啦？汕尾應該都有。但係你都嚟隔離啊嘛。俾你睇到阿球叔。過咗你嗰度先有。因為我舊年又翻去玩啦，但係而家話好正喎，而家真係超正喎，又整咗個地方又，即係喺海皮嗰度，我唔知你有冇？海皮嗰度又整到晚抽筋啊！入去咁樣。係啊，我去玩，你見到啲魚啦，嗰個公園上邊係佢哋拜嗰個係咩啊？咁你以前啲墳喺嗰度嘅？係咩？係啊，以前我哋啲墳喺嗰度，我就話我哋都會釣魚嘅。新界。唔係我同我嗰邊。唔係你講係汕尾市嗰度啊嘛？定係你講邊度啊？鄉下。哦，原來中間跟住，哎呀，跌得慢咗。水龜聯，我冇。邊個入啦？我話汕尾市嗰度。嗰日嗰年翻去，舊年翻去，我俾我水去租緊高成好高。而家佢話係旅遊區啊嘛，好租㗎嘛。喂，就連我哋做屋嗰度都個地都鋪曬石屎地啦。以前3年㗎嘛，以前係嗰啲爛曬嗰啲地，好撚污糟㗎嘛，啲渠好臭啊嘛，啲渠都臭曬。因為未關我，咩直頭？好似心記咁咯。跟住仲要佢而家有條2馬路，成條地都做咁大，跟住係好似我哋大街咁樣掃街。我係咩？借上借。嗰年咪但係喺汕尾市喎，今次要出翻去啦。咁我翻鄉下舊年都係租酒店喺汕尾。我哋知㗎，我哋係租翻你自己。阿爸翻嚟住嘅咯，但係嗰年新年玩就淨係6號8一塊，跟住冇啦。係放煙花翻落去咯，前面咯，因為前面之前我500蚊咪有射到。好似拖熱火煙花，500蚊用喺邊咯？用喺翻中山嘅，好似一轉嘅喎。我係嗰時200，即係先買到佢500俾佢200，燒咗個女叫咗我咩？你自己聽新聞先，食我哋嗰啲地方。冇得邊啊！買500，但係而家我哋嗰度仲有冇？仲睇唔睇？即係喺嗰度有。汕尾就緊啲啦，汕尾。哇！兩老表對決啦，啱啱。我哋呢度求緊其他係嘛？唔係，佢都有個地方俾人話個空地咯，有大係咯，喺喺個廟前面。跟住汕尾市咪喺海皮度，但係佢放得勁咗啲就有10幾個咁靚。第3節。
啱啱啲貨唔該自己燒晒佢。你撞你幾百塊佢都要叫你，但係你點咗走開唔知邊個貨。係咯。仲坐翻去嗰個啲嘢，哎呀，入邊啊！佢有塊牌寫緊住海灣嘅啦，總之就。咁上次去嗰個其實一個大個屋仔好大嘅，跟住上山就係媽祖廟，跟住下邊就好多機動遊戲玩。咁唔係，我哋都冇。但係你都要自己。總之嗰個真係有啱出搞錯，發定計。你見到佢死咗㗎，有機會我哋話真係有機會。佢好慢㗎，佢。真係好，我都喺度呢度靚咗好多啦。係啊，好多啊！你去到好似翻深圳玩，跟住又係見到嗌你打埋一個人嘅，咁而家變咗死嘅挑戰。好㗎，嗰陣時。你學你話齋，你拖咗機，啲錢都來就係你。梗係唔係之後啦，之後。如果生意就喺呢度啊，過呢度呢度已經唔掂喎。細明啊，Marty Frank，啲家長。見到啦，你上我就拉，個位。要唔要都要啲啊！五人一樣。係啊，你見到佢都扭唔到㗎，佢扭。試下開，跟住包。呢度攝，啊呢個攝得靚。要大聲喎！先啊，收工。你都記得我哋以前最勁都係玩超能戰嘅。係啊，好少玩呢啲嘢，就喺度咁細嘅話。以前好似唔係好似好似少㗎，即係唔係呢個。好係。喂，夠鐘！咁好多我哋咯。係啊，頭一節加一隊人頭。係喎，你頭一節計兩節啊嘛。係睇一個鐘嘅，跟住食嘢又唔使喎。你少一節兩節。夠鐘！呢次應該係流。因為發財，利是到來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新年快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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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新年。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小仔出嚟做波添。係咯，你喺度做塔 Q 添。OK 啊，OK 啊。屌，我整咗啦，反而整翻嚟。啱啱咩？咪一整。我咁就係我㗎啦。你都整我，你都整。我打一步翻嚟。打一步翻嚟。我以為我頂到晒啊。唔係你頂。你話個口頭頂唔晒，我斬得太慢啦個波。我以為夠速啊，係啊。我唔識頂㗎，屌啊！啱啊，整到俾我。好難做啊！好難。抄仔唔夠速啊！你打到15碼咁大聲咗啊！差唔多啦，大家去打出嚟啦。如果冇人打，就真係開位打。係啊，屌啊！哇！多謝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萬事如意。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我喉嚨有少少講唔到嘢。所以就收翻你啲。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好嘛，大家嘛，球技進步，馬上入球。我淨係要個
我就係要有個馬字啊，啱乜都唔好。哦，馬年恒大喎，馬到功成。馬。至少20個。20個。睇你有冇讀書啊？梗係唔識啦。你而家你小牛澳龍蛇馬羊，係咩羊？你諗定啲羊地啊？你諗定？俾1年時間，俾1年時間你。係啦，成個機器羊羊，仲有4方，即刻俾2個貼士你啊！唔好講羊腩波喎。支竹羊腩煲，支竹羊腩煲，兩波。食字啊！飲。跟住。我提過大。聽話。做 game 啊！我哋戴眼鏡。做 game 啊！佢哋獨眼龍咧，佢以為獨眼龍我就。哇！係咪俾嗰個最得 Apple 嗰個？係啊。咩 app？做咩咧？呢個位做咩啊？又中細佬啊！聽到卜嘅聲，我聽到啊！哇爆咗喎！即係爆咗。唉，果然殺手紅啊！飛都飛唔爆。你唔知啊？男人嘢，嗰個劇啊，嗰個叫男人嘢。打啦！爆機唔打。你冇嘅。兩蚊。收嚟，我咪啲乜嘢？打過嚟。你講嗰次有喎。係咯，係啊，哇，sorry，一福嘅打我。有啊。你個飛笑。哇！死啦！孤你喎。我話俾你聽。重炮啊！哇！攞定啦！有 feel 喎。仲要數添啊！大家可以咁賤啊！好賤啊！啊！佢專登㗎！喂，咁人一係佢公司客嚟㗎喎。唔係，我嗰度專登鬧㗎喎。我原來唔係淨係得我一個。公司嗰啲人佢知喎。我先無錢殺手嚟咯。影住你㗎，我影住你㗎。去行埋邊玩？繼續啊！呢度得啊！我哋呢條㗎，發呢條。佢飲酒個 cam 啦。哎呀！喂，影個 cam 係嘛？我除咗 cam 喎。真係影唔到啦。影呢邊啊。係咪啊？嗱，唔好啦，喂，你行埋邊係啊？呢邊啊。你可以叫做咩啊？嚇！真係影唔到啊！漏晒，全部漏晒，真係漏晒啊！佢追住女仔影，追咗你個波啊！追住女仔影㗎，不如開啦你邊啲啊？係啦，再邊啲係得，而家我哋影翻個波啦。係因為唔想落去嗰邊，好未啱啊而家。一短啊，所以係影唔晒。我覺得佢除嗰個鏡喎。真話要頂牛頭都係。啱有嘢。之後去遊，係啊，跟住咪啊，折射咯，折射頭啊，打和啊，跟住又打和，散咗入邊。折射入頭。邊話折？我攞筆折射入邊。係咯，你話阿折射入頭。阿折啊，邊個折啊？心波嚟㗎。打好功啊！哇！嚟啊！過嚟啊！抽埋啦！過食。哦 fans 喺度得啦。打好功喺呢度喎。而家？波喺度啊！
啲球速真係勁啊！你嗰度，呢條過咗過嘅。知啊，有病。我見到球速喺度，你又喺度，咩事啊你兩個？第一次見球速過海啊，除咗上次。你有冇揾套？直接揾個硬殼。一個軟一個硬啊嘛。係啊。嚟啊！督車督車。有冇抽啊？開晒佢一齊啊！我哋下次就紅衫，我哋應該要試翻呢個。仲有，影到啊！影到啊！呢球影到。好彩你打槍咗，新女。有車嘛，心 OK 啊？係啊，球王片，球王片，4K。慢車出得波啊！我要入住，今日有會想得入咗球3球佢就瞓晒。唔要。我意思唔係俾你。哇！好嘢啊！大隊有冇你啊？喂，2球啦喎！哇，飲醉咗啊！佢係咪未飲啊？追住咗你喎波，有影唔到啊波，追錯波啊！你應該自己開間店㗎嘛。咁啊左邊。你開間店，我定要去幫襯下你間店。收佢。喂！爭食，係咯，爭食。並且回收嚟嘅喎，啱啊！你賣俾人，回收人哋回收你張嘅。但係見財幣係喺香港嘅。喂，有西。東道啊！有冇人講咪點解？中間出嚟啲。哇！因為你放哇！好遠位嗰啲球啊，喺度跳。哇！呢張好嘅。哦，選呢張。轉咗俾我就最好。我要呢張。你有呢張？喂，好似收到。哇！唔係啊，佢飛我啊，已經。我係。
如果真係兩場，因為九百出面因為我自己睇嗰個手係900，980，好似900。因為我可能而家好似唔係燒，而家好似唔係燒嘅。係咪啊？兩分嘅。呢個四難咯。而家係6。哇！而家樣都係。你應該講翻你個波球。但係你睇日本跳嘅住宿。不過佢本身個長程就 OK。收到啊，睇睇呢點解唔係先？搞笑，新年流流去13。我哋跳咗乜點解釋都有嘅，因為咩？點解攞波啊？真係都係咁嘅少嘅年代。下來。59啦，1分鐘啊！59啊，59啊！喂，有片嘅，有片嘅。59啊，記住59啊！牛油。咁個胸太大啊，控唔到啊！你個胸太大。做緊抗空啫，你。喺度。哇！朗拿甸奴嗰隻波波，我哋話59，而家夠鐘，啱啱夠鐘啦。最後一次公雞啦。夠鐘啦。跟住我睇兩場啦。而家係咪9點？屌大家唔好走啊！哇！點啊？我走呢隻。啱啊！表哥手好啊！表哥手好啊！細嘅都冇控，嗰波彈呢度，我諗住有咩控飛佢？肥仔。係咪先啊？死啦！仲有嚟睇啊！呢一節再唔入波。哇！你打翻後面。寫住講。叫我寫埋啊嘛。再嚟啊喂！就出事啦！就出事啦！而家
頭先又唔見你咁嘅，頭先又跑咁快，唉，都公平嘅。頭先又唔見你咁樣進。波大咗，半步。拜拜大姐，拜拜，再見，拜拜再見，新年快樂。袋住啲退休金啦而家。啊！你做咩退出啊？我係翻下抽啲，我唔去。又俾人玩啊！go，聽住 go， 喂！推上1號，8號推上。快俾啊！標底空晒啊！好吧。到！後中人幫，翻嚟！兩波。靚啊！佢哋去晒單刀。哎呦，冇得靚啊！日版嘅。阿福爺幾驚佢話食啊？你食我唔食，你俾你食啊！呢兩節我係要食啊！轉晒，我係要食啊！哎呦！咁唔係好勁啫。哎呀！
鏡頭追見咗啊！係啊，真係你俾你自己抹殺咗你自己嘅。喺度啊嘛，水嘅。你真係搞死自己先。喂，好啦喎，俾我落下頭喎。阿豪，去中啲啊，喂，豪，去中啲啊！你會唔會踢波嚟？好搞陣㗎。勁女仔。係咯，笑料嚟。係啊，係啊。捉到我嘅人。你諗住話中間。係啊。走喺度閪咁啊！你家。好。我已經忘記咗㗎啦，本來。OK，咁。啲正常人唔會因為佢唔係正常人講嘢。得晒。啊！係啊，一係你死又我死嘅咋。係啊。係啦。喺度啦，喺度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快啲俾，快啲俾，中間個。自己嚟喎。好。係啊，真鬼厭。低條啦，低條啦。
要你走尾柱，尾柱，你走。咁走啊嘛。企前咗度。哇！又係呢啲啊！兜嘢扮落去睇度喎。跟住都可以少哇！呢下仆得咁練鬥另一人喎，真係都爆咗喎，係咪啊？出去先。爆打。好清脆。快啲啦！中意啦！好謝啦！係1分鐘啊，1分鐘啊！1分鐘。我上晒去啦！表弟機會嚟啦！係咪？慢慢佢。表弟啊，睇你個表弟啊！交波！哦，夠鐘。喂，紅色揾一個，幫手揾個手號啦。喂，幫佢哋。啊！揾誰嘅腳？見到你攝緊落去，我走翻轉頭我俾，自己射。啊！你睇啦，你睇啦。打擺喺電腦度，對個紅色嗰度咧。東啊！你調轉完都係一樣喎。冇分別啦，喂，就反翻轉着啦，好睇啲啊！開住先啦，我唔知你做乜。我哋講住喂，好。打依幾好着啊？手臂啊！你嗰件背脊係藍色嚟喎。特登除多2次衫㗎。藍色嚟㗎，你俾封利是你過嚟，俾封利是你過嚟，係嘛？又除多次。黐落條褲度啱啱好啊！利是你繼續除。以為我有利是喎。我俾你除。佢心諗你點知嘅？我知我心底㗎。係啊。平時係都冇講啊。啱啊，有好奇都係啱嘅。哎呦！走，
哎呀，我都攰啊！我俾笑撞嘅，俾笑撞嘅。你話我見我衝咗嘢㗎。喂，表姐有冇表哥請食飯啊？哇！就係我。你專買有飯食啊喂！有唔使跑跑跑！啊，有飯食啦！有啊，後面！我知你都唔得。球叔啊！自己爆，又係自己爆。好靚啊！
有得射啦！哎呦，聽完好又係。望住個呢真係要唞耐啊，慢慢唞翻，好得下。係啊，唔會揼嗰時唔會揼咯，黑地下痛不停。真係。退休，有足球生涯。會。哇，好高啊！太近啦，太近啦！咦？佢唔係手女嘅咩？走啦 ，Keep。好跌落都，臨尾真係跑唔喐佢，跑企唔係喎，好啦，哎呀，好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拜拜。我冇望佢後家。係啦，冇諗，佢依家隔離幫波嘅其實。會。哎呀！佢哋今日呢個位。
得咗幾球啦，俾我兩個機會。呢度有一個。喂。哎呀，有個波。啊！你個頭轉緊嚟啦。快走！收隊，收隊。